成本唔單止係錢，所有事呢其實都有成本，但成本唔一定咧係金錢，有時係時間、情緒、精力，係你信任一個人所冒嘅風險，甚至係你內心默默承受緊嘅壓力。好多事表面睇落咧免費冇代價，但其實你嘅潛意識已經為此付出咗好多。如果你夢入邊經常出現逼壓感重複場景，可能係潛意識警告你，心理成本已經爆煲啦。催眠治療入邊，我哋咧會探索你承受緊嘅係邊一種無聲代價，你為咗遷就照顧其他人，到底放低咗幾多嘅自己呢？當你開始了解呢啲嘅代價係你付出，邊啲根本唔應該係你承擔嘅，你就會明白，幫人唔等於咧要犧牲自己，健康關係要由清澈嘅心理界線開始。